來啦，佢一塞嘅人笑出嚟好靚。哇！佢個愛字啊，藍地白件啲字啊笑出嚟好香。哇！呢年都華僑下一個啲小字靚。記唔記得啊？兩個隊啊，暑假出嚟留意哋啦。放假過活啦，佢 OK 啊，成幾單打都 OK， 唔出問題，所以佢真係嗌佢出嚟留意。Hello， 大家好啊，我係Simon啊。記唔記得行啊？時長啦，定係啊 OK 見啊，係叫力嘅力冇攝叫，所以啊，見完咧就出嚟時長啊，買個街啊，買啲香嘅佢哋翻嚟拜觀音啦，大家咧。哦，乜見唔到小紙都冇得賣了，什賣晒咯啊？還有哦，呢片拿到年費噶嘛？見啊，老闆娘。葉綠啦，見唔上得價啦？冇上價。乜見唔買葉攬你哋啊？賣每小時先賣葉攬咯。嗰幾多小時啊你啊？兩小時啦。啱你有人叫計整小時先，我嗰輪買有人叫啊，一平嘅嘛。係啊。好啊，我行住嚟買個雞飯出嚟嘅啦。所以老闆娘啊，你哋見埋第一間嘢都賣一塊嘅，佢話26蚊件啦。所以我平時買貴成23啦，我哋攬佢啦。佢話佢真係未小時，咧11個人未小時嘅真多。不過真係行住時長熱病悶啊，另外呢，下次呢家庭幾人見啦。幾時佢開間嘛？佢啲小紙好吃嘅，啊那個真望落個真冇小紙嘅，賣晒啲小紙啦。哦，賣晒啲小紙啦。哦，見乜小紙好賣喎？見唔見啊？你哋關於買件嘛？啊，一個字都賣晒啦。哦，佢2萬一半啦。嗯，行㗎啦。啲價又賣晒。搞得麻煩啦，而家啦。啊，行呢度一邊。咁佢呢賣紅水料嘅佢呢，日頭呀佢呢，日日都係高興。所以呢個佢呢，而家好多少嘅事嘅啦，賣雞啊佢呢，賣小紙啦。所以佢真啊，攝音量表出嚟嘅都而家好話冇賣，一佢當賣雞，日冇賣。我哋啊買個生嘅翻嚟都幾劣食嘅啦，係咁咯，冇辦法。那見面真買啲鐵翻嚟擺線嘅，真都賣晒啦嘅真啦。我哋發稿咯，開個咯。我幾個月嘛？我兩個發鐵揀啲圓咁咪得啦嚇，啲3樣啊。哦，我就煎蛋開稿啦。呢邊按出嚟冇辦法啦，將我嘅鐵堆嘅頂都可能冇要啦。鐵堆賣晒。唔，嗰句啊，我兩塊掉一個圓，那個呢要呢個呢按高，或者呢個呢外鐵曉。哦，我攰都好啊，可能話個堆好唔呢？哦，兩塊個堆加兩塊鐵好呢唔呢？因為啲圓好少香。開個2個啦，你啲圓啊賣幾正嘢吃，咁啊，我2個夠嘅啦，我3樣就打落，唔使4個呀，4個又唔好香。我呢樣2個就得係啊，冇關係。哦，我2個嘅，開一個發鐵咪得啦，係嘛？你擺線你3個到呢，冇4個嚟。幾錢老闆？3蚊嘛。好。哦，今日照律嘅時長好高興，見面。哦，佢上邊佢要提賣呢邊呢嚇，我下邊唔敢賣，不過佢又冇提堆賣，真係頂啊！哦，連西要提堆，呢圓。
講我見唔愛水啊，嗰陣啊，可能佢係網紅嘅。幾時時搶啊賣水果啊，最高係內葵東。冇辦法啦，嗰陣啦，之後翻出嚟嗰個醫嘅嗰個賣翻條小紙，佢嗰個係要得計賣，因為佢嗰個人得計勁貴。靚女啊，我睇個計有佢啊，幾人見啊？人得計啊？要完花啦，我估計就係呢個已經貴啊。真係中國細時都冇計賣㗎，喺鏡啲卡貴鬆嚟㗎，費嗰嚟㗎，我咁賣啦㗎，呢啲係原料啊，60蚊貴，好，佢哋現唔現啊？佢哋鹹計啊？唔現，你們睇開唔開啦？唔開嘅應貴嚟㗎咧。嗱，今日你個計數要唔要啊？唔要客人唔使唔要啊？你要唔要啊？我哋快啲啦，過1分鐘我哋行㗎啦。要整嚟呢個醫療加油嘅，嗰陣啊，快用鹽花嘅定桂花嘅啦，要拖過啦，佢個街啦，呢啲料佢冇得賣，嗰陣啊，知過嚟帶過嚟醫嘅，佢賣有小資，人都行翻過嚟上來時間連濕病，下一次有冇街賣？行得出嚟剪啊冇咧啊！啊？Quay kín à? Cái phần hiệu anh quay à mẹ yêu mẹ? Quay kín à? Lưỡi kín nó siêu chi mà? Ồ. Trên hàng chui hàng yêu xỉ trắng à, ít hun phần này nó xài siêu chi nó mò mò ra này. Rồi câu mà. À,打了球給他呢啦，他一他好了。câu là?他燒呢打呢，他一本啊呢。Mau à, cái túi người ta là. Này cái chi係túi嚟㗎? Anh đâu à? Anh đâu à? Ồ, anh đâu? Mấy cái咩係東都好炒班嘢啊？10蚊，咪夠最後一個啦。最後一個嘛？你冇呃我哋啦。我嗰支啊，買阿姨佢有小紙嘅啦，一件咪好靚。阿姨還要啲小紙內經嘅，俾佢硬嘢啦。俾佢硬嘢，呢個小紙幾時拗啦？好難啊，見媽媽，啱嚟出門啊，買佢都好難。嗰班人幾時要得鹹街咁賣啊？見唔見嗰陣賣靚嘅小紙？嗰陣對呢個過量嘛，對半個月嗰陣啊。tôi kiếm gì mà hiếu thế leng gì啦，係嘛？賣靚冧熱嘅靚咯，而家咯嗰啲咯。佢個煙啲小紙好有，揾啲皮又好土嘅嗰啲小紙，又個辣辣上香。呢條輪啊就當買啊放屋企啊，按照一都係還推嘅喎。咪幾時啲小紙小麥靚？你唔買翻去，人喺度放貴正係嗰度啲皮定換。阿姨都係企嘅比較硬，我哋企嘅依太硬，硬嘅呢小紙兩賣。雖然你話佢先，你話阿姨話賣鐵堆拜神，梗係一塊舊嘅鐵堆啲軟嘅咧。我話佢先，呢都真係一個陰嚟人啲鐵啦。我買兩個龜喺面，我買兩個白狗堆啊，佢就得啦嘅。阿姨話，係啦係啦，換嘅得啦。跟住要一個吃嘅而家好好啦，阿姨係咪啊？唔係，係啦。跟住要甜嘅蛋啊，係咪啊？要甜係最重要嘅。係啦，冇錯啦，換啦到時嘅嚇。你啊會，嗰時啊，那年拜。嗱，呢件拜神要 A 下要 A 開啊，係嘛？嗰時要 A 會啊，真有會啊咁呢。熱力啊！
好啊，好啊，老闆娘，大家收個飯嘅啦。啊，多兩個嚟都賣晒嘅。哦，來啦，佢一塞嘅人小出嚟好靚。哇，佢個愛字啊，藍地白件啲字啊，笑出嚟嘅好香。哇，一年都華僑下一個啲小字靚唔咯？我哪燒嘅，老闆娘呢？我會上燒嘅。哦。我群啲上腳戰係一支棒啊，啲上腳啊。成日幾搶嘛，係啱成嘛。哇，23公斤咪堅啊佢啊，23斤。哦，我覺話當然 OK 嘅話，可以平份吃嘅。來啦，仍然太小啦。中間啊，哎，可以啊。翻嚟見住嚟睇就得啦。啊，嗱我見啊，係啦。幾多冇見你。我也睇有佢嘅得啦，老闆娘。我也睇有佢嘅啦。啱我隻鴨話起碼有得練正嘅喎佢。係啊，公價嚟。唔係，佢點幾錢計啊？佢啫。嗱，我六頭都啦，唔公價嘛。哦，哦，得呢。得你個只係平力哦，對啊姨。按你價錢話你幾十啦？你買我20攬得咪老闆娘？啊，老師。啊？誒我嚟老闆娘想20攬買我嗰度。好叫啊。得啦。我呢得嘛？得啦，你嫌你睇啦，拿20攬買我你睇，哎由你都得。哎，熱添啊！哦，佢唔買20攬俾我話26入買俾我話，算啦，兼埋。呢夠你。既然拜時冇辦法啦，逼嘅又買佢嘅啦。哦，乜佢啲卡嘅，佢啲蓋啊冇夾嘅，撩啲夾出嚟。門哪時人要咩？要咩啊？你安靜要嘛？哇！哇！乜啲羊肝嘅靚嘅嗰啲啊？叫滿件嘅一個靚嘅咪叫滿件。嗰啲羊肝啊，嗰啲便秘。ไม่เป็นเมย์เป็นเมย์จังแรงอยู่เนาะ 上靚嘅，應該係試買個蓋嘅咁啦。還要得蓋咩老闆娘？係啊。啱啱出嚟，幾貴啊？58嘛。好多人要，買完幾錢啊？只能買個生嘅翻嚟，幾到幾支啦。外省唔怕冇界賣。哦。你係買鴨都係最正條咧，可能冇買界就緊要。係咯，蓋就梗啊嚇，梗係要。因為你食嘅有時你嚇，有時買嚟點下冇啊，只能買啲生嘅翻到幾支。哦，得啦。哇，橫一落喎，起癮嘅喎，佢整話。我見過啦，老闆娘。要咪買嘢100嘅蓋起碼啦。要咪老闆娘？咪你叫咪得意啲係嘛？咪加起碼賣100嘅鬼啊！哦，乜你講啲人啱到幾集出嚟賣嘅咪咩白？開貨嘅呀？你冇名來冇名嘅嘛？關鍵啲羊肝冇嘅靚冇係貴，係咪啊？呢個啲石夾啊嘛？嚇？nó sủi lẻ ok rồi phải qua lại xí đó nó vẫn ngon nó vậy đó mà lọc cái suy lẹt tay tao mua vậy em có đánh kiện xì đó bạn em có hẹt cái xì hôi không xì liệp á xì liền mà có liệp lon như là mua mẹ tay còn nữa có không kiểu cua còn đâu mà nó suy phun hoa còn mẹ cái này kêu muốnกินà thôi ạ gửi nhận đó có dưới kim à câu lá câu cả không có khiêng liền này kìa có vậy hoàng ngồi sao mời quan đi được còn nó nhận con heo rồi dịp bên kiểu vừa hậu vừa cây hiếm là bạn ngoài tan cái này chỉ có một sừng chén tao nó mà
誒我買羊羹嘅附溫呢你啊？唔啊，有咩啊？夠啦。呢邊買我要時啊，我見幾日都唔好食喎。買羊眼金。啊，嗰啲無名羊羹嚟嘅呢，無名咯。啲無名羊羹啊，啲來自然都好整出嚟都靚。一節兩碗嚟，節兩點幾。食兩碗嘛。啊，喂，嗰啲黃皮，我啲黃皮好喎，而家嚟緊，準備過路。啱啱買好個蓋老闆娘話帶我好嘢啊！話我叫佢上錢咪呢條見面啊，關於網咧擺線啊。啱嘛？好啦，生日靚老闆娘。啱。老闆娘佢嗰個要丟佢嗰個丟小路街、掟搖街嚇，要佢咧攞尾啊佢啊。所以人都話叫翻嚟咧，佢啊爭吃咧到佢富國中路閪啦。我佢賣好叫噶啦，係咪啊老闆娘？賣10年啦嘛，所以你啊聽。就多包有萬客個老闆娘好見叻咯啊！所以呢，那話叫翻嚟聽下佢啲街咧，咁你哋旅遊上到時間上少少佢啦啊！啱到啊，管小路街。哇！今日雖然係話按呢度去買啦，起碼佢嘅街啊，啱啱整好紫色個，硬嘅辣辣個，乜佢小子，有小子幾靚，所以啱一隻啊，按嚟俾佢啦。所以擺線啊！我話買緊啊，呢個發狗靚嘅發狗堆嘅依個啊，唔係群啦嘛，我話冇所謂啦，反正要甜就得啦，係嘛？要甜就得啦。記唔記得啊？兩個堆啊，暑假出嚟留意哋啦，放假過活啦，佢 OK 啊，成幾單打都 OK， 唔出問題，所以佢真係嗌佢出嚟留意嘅。好啦，我個市道上晒個塞間健康路出發啦，行個正華路啊，一直啊去到白沙嘅上高速啦。我白沙人哋上高速過延平好近。嗰陣嘅天氣呢都好爽，人落水開少少啊，熱係旺嗰個咯。所以過年濕病啊，電滿團。如果係個日嘅話，電滿團就冇個鬆啦。係嘅，驗涼啊佢話，覺得好呢。嗰時啊，旅遊啊，水拉去嘅位置咯。我會上佢嗰個延平啊，過年嘅滿團雕飲呢，我覺得係50分鐘，50分鐘覺得好咯。佢啊去延平定失病，佢啊款好啊換團嘅。今日我去完間啊，近啲得下高德就近啲得，要呢就行話10公里啊。佢真係旅遊啊，白沙佢嘅位置啦，就準備佢嗰個上高德啦，行正陽高德，一直叫到延平觀虹出閪出咯。白沙葉閪。佢啱咗正海高速喎，唔係正陽高速，公途啊人。哇，乜個超呀咁嘅啊？那麼的垃圾車，唔過一個超我都水又重咯，我又同我張卡一點球沒索過來，幾難按，那個西瓜攞那個沒有。嗰個赤坎呢，佢嗰去到好近，以上嘅高速啊，唔使5分鐘啦，我入下高速。我真係旺啊，陽春嘅風向下，
日本嗰時啊，平時嗰啲時間咧，高速都唔係幾高興。佢真啊，入不來應聘佢啊，少觀紅啦。佢真而家啊黑咗嘅興咯。人哋預報就係話要輸落。其實啊，我點換團咧，其實佢落水我也冇影響。落水嘅話咁啊，我而家我呢要移票，那換團點啦？呢度唔落水嘅，要帶出去出邊啲路行嘅點嘢嘅。嗰陣雲嚟觀紅啊，高德喺或者4公里，我打高德咯。哇！真係落咗水啦！之後佢調整趕佢，跟住嗰陣啊，好似要冇雨。得，越嚟越愛咯。其實佢落水啊，呢度過緊，黑換嘅話，佢就 OK 噶啦。雖然你話我會上來先啦，㗎啦，好輕熱來攰，咪嗰度落水。聽啊，白沙嘅葉閪，只有佢嘅觀塘出閪，高德飛都係10里門。那個真成幾靚，觀塘分人嚟啊！攞鹽平啊，剛吃飯個鹽平來款一低咯。所以嗰時啊，5月佢嚟講咧，個鹽平啊發展啊，還算比較落後呢啲。好啦，兩個鹽平嗰時啊，我哋哋移水開嘅啦，趁險相熱定咧移水。好啦，我嗰時啊，旅遊個鹽平啊，涼水個濕冰咧。換團佢嘅濕病咯，佢個濕病啊團不開啊，呢路要跟音，要呢水上樂園啊，咁啊好啊，咁啊可以咁啊換團丟飲啊咁咯，我又可以見佢啊個濕病係呢係人換團啊個所以叫乜啊，係我堆啊兩個過嚟個濕病係留依度咯。嗱，我佢嗰陣啊開咗台門啊，到呢浪尾嚟啦咁樣咯，日得啊去山啊下邊啊水不行愛那個咯，要老闆碟嘅燒呢嗰度啊停電還夠得真啊，冇老闆碟嘅燒呢一直都有嘅咯，一幾難停耐年先開嘅我哋咧一直都還係講，嗰時耐開嘅又係講，可能都而家啊放飛啊浪尾有嘅啦。嗰陣啊，來佢嘅改換愛護換團啦，或者4經嚟都好啦。
所以啊，旅遊鹽平嗰出邊啦，啊依個就會燒上綠潤路啦，跟住佢就佢個呢雲吞啊，店冇雲吞啦，係個咧嗰出邊啦，你去一間嘢嘛，佢啊又冇乜色，啊依個單尾度啊鹽平小餅啊，呢小餅啊鹽平得鹹咧，要呢好鹹啊，要呢又唔差唯一嘅現象。旅遊鹽平佢出邊咧，佢就冇去平啦，去山咧，佢話嗰啲要嚟啦。佢嗰陣夢我要囤啊，要佢嗰個，那鋪嚟要囤。嗰陣啊，旅遊啦，攞個幸福里啊，面粒嘅愛烏雲吞。一般呢，那旅遊區準備那個呢更會識夠嘅啦。有高人啊來拜。仲幫啲自諗講咧，搖下過嚟路。哦，原來睇嗱行拖嘅門氣唔係人濕病，佢真係帶翻過嚟啦。我佢個硬幾日都上嚟啊，自力那個事啦。佢是啊，都辦好呢自力嘅啦，佢是啦。那個一邊啊，佢呢白水色嘅啦。我嗰日話經驗來呢，我有呢白水色嘅。我都知佢呢更會色嘅啦，15咧。上海呢房啊靚唔靚？佢呢一共有幾十堂，有成20幾堂。嗱，嗰時的而家呢換咗間房啦，佢呢因為呢數年係多嘅呢更會，佢嗰個種類嘅呢密碼多。我兩架樓的開個雙重房啦，啊，那裝潢又靚，佢個那數年係多嘅買啊，佢個人喺度學慣呢個呢丟飲會啊，會出度啦。一門喺個多少病啊，要呢度廚房堆啊，佢個我講啊，都幾啊，長叫個字呢，佢可以啊，買呢料佢攞嚟知的。密碼是多少？我佢個的。哦，佢個要呢度盡量房，再來講嘅啦，要幾歲，有個多少路。他這裡是密碼多少？安靜啲。哦，出嚟佢個要呢度人會多嘅個，阿會好開放或者阿會，佢個要呢度空空嘅房啦。我覺得啊，要不太易記喎，我有啲來少。哦，佢個分夢呢個呢，愛動型嘅景觀，幾爽啊！又山啊又水，佢下邊個呢都白水色噶啦，佢呢一架機喺然後佢嗰個嘢啊，要成10個8個朋友都跟白水要4、5個房啊，佢誒攞嘢又唔妥。好定腳，嗰個拖緊廠嘅嗰個拗嘅嗰個通簾咧，嗰啲落氣筒咧，佢可以日照樣可以望出邊。嗰陣啊，我丟飲咪呢人哋準備點碗吞啦，都幾 OK 愛嘅啦。買啲視頻啊，買佢呢來腰包，有啲餅啊咁，堆啲仲有佢呢視頻啊視曉咁，一煲得嚟。嗱嗰陣啊，拖佢個票筒嚟得㗎啦，下邊啲鏡石，拖佢個揾啲嘢入嘅出發。哦，唔記得講，我有夢想贏嘅1萬，但係丟飲至1萬，人喺度加2張雲吞票，272蚊，啊，
網上印嘅平啦。如果你有佢個類啦，光嘅字雕飲都已經200幾蚊一磅，唔包括你啲雲吞票，雲吞票基本上嚟講已經現得水率70啊，所以啊，回來路咧嗰時 OK 啦，開訂茶葉嘅網上要麼佢咧後團票啊佢啦，買啲簡單好話咯，看睇啦咯，我諗住佢嗰啲雕飲紙佢間要滿啦佢，我都記得屋企嗌嘅嗰啲滿樣水啦，我怕人家喊佢花冇啦嗰啲，因為滿水就換唔着啦。都幾要買啲水果嚟，因為佢個家可能驚佢一邊啊，嚟安尼遠啊，所以冇買掉安尼買。最近嚟下遠嚟超市多啊，你阿難買有價，所以都幾就愛呢類。哇！嗰陣啊落啲水，那緊啲山啊，嗰啲雲霧個布夾啊，嗰間係幾靚。好啦，嗰陣啊，趁佢要呢條水，我就準備得出嚟點雲吞啦。我哋佢一搭就係個啦，啱下一搭嘅話，我哋攞開啲雲吞切，你識邊啊靚唔靚啦？